李師傅啊，咁有時喺網上咧睇到啲睇好多唔同嘅文章啊，一啲唔同嘅嘢啊，都會睇到呢啲好得意嘅睇法，例如回頭望月呢個動作，我見到都有唔同嘅解法嘅喎。咁就係啦。你講回頭望月係咪呢個八極拳嘅？譬如小八極嘅，呢個回頭望月啦，係咪呢個？咁啊，你睇個文章係講呢個八極拳，鷹爪嘅回頭望月啊，鷹爪翻子係冇錯。鷹爪翻子嘅回頭望月，咁我哋會見喺邊度咧？喺呢個太祖拳有回頭望月啦。呢度啦。係。咁或者我哋五花炮都有喎，會有呢啲動作嘅喎。係。呢個動作係咪？回頭望月。係。樣式上面差唔多啊。樣式差唔多嘅係啊。咁但係個用法應該好唔同嘅，師傅係嘛？會唔會個勾手係攞嚟純粹擋腳，兩掌我嚟擺架勢咧？係咪？擺架勢、助勢，係冇錯，即係幫助你轉身。冇錯，加強個勾手嗰個。冇錯冇錯。咁點解我要跳咧？因為要避開對方隻腳啊嘛。避完之後再。即係根據有啲朋友所講啦，跳係為咗避開人哋掃腳。冇錯。然後咧就勾手。就係擋人哋踢你，冇錯，對方應該會再補一腳打過嚟嘅。得唔得咧？要試下先知喎。試下咯喎。好吧。好。好啦，咁啊，用八極先啦，定係用鷹爪翻子先咧？咁就講鷹爪翻子啦，因為你個文章鷹爪翻子啊嘛，係咪？好啦，咁我嗱之前嗰度我哋唔講啦，點解由呢度啊？因為嗰個咧，你就一個後連。連腹，跟住咁打嘅，咁呢個唔講啦。我哋針對喺呢度講咁我哋雙擺連啦呢度雙擺連我掃佢啊嘛。好啦，佢可唔可以掃堂腿咧？你見到佢呢度都蠢蠢欲動，想打翻我轉頭喎。我掃嗱係咪想打我喎？係咪？咁我如果佢嗱，根據有啲朋友所講啦。前掃堂啊，或者後掃堂啊，你睇下可唔可以掃我啦？第一個掃唔到啦，我唔使跳。我跳啦，你後掃堂啦。我都唔需要回頭望月啦，佢掃完。佢掃完嗰下，嗱。前掃又唔得，後掃又唔得，係點樣得咧？即係當我擺連嘅時候，佢一擺，咪就對佢咯，或者撩陰就到噶啦。嗱，一擺，嗱，咁佢咪要呢度上嚟，呢度入咯，然後一扭攞個腳，唔係，咁咪回頭望月咯。所以個勾手咧，所以就係話，當我一擺呢度係換腳換步嘅啫。其實呢個最重要係，如果當我上嚟，好啦，咁佢如果係個動作好大，一擺就上嚟啦，喺頭啊，咁就呢個，所以要仰一仰個身，食埋一入，然後呢邊啊。呢個就回頭望月咯，係嘛？咁我回頭望月，所以你係隻手一扭出去，下邊隻手就兜佢呢隻腳咯喎，隻手跟住一換啊聲，你避開我先，避開。望後邊就係一粒反面，就係幫助你嘅發勁啊！所以兩掌呢下同勾手要配合，腰馬要配合，一抖一發勁。就縮咁，但係如果當我呢個落下聲退呢度，咁你掌咪打，係咪？避開咗，所以我人望一撐就喺呢度噶啦，避開咗啦嘛，係咪？佢要擁住啊！呢一個就係順步殺腰，鷹爪咁打嘅。嗱。
順步殺腰。如果我打八極咧，就唔係啦，就咁啦。好，唔該教練。誒師傅啊，咁睇起上嚟亮掌反而先至係嗰個重點喎。其實整體嘅係亮掌咧、兜咧，咁你一過領腰咧，就係將個勁力一抖發出嚟嘅。係。咁你下盤要穩啦，腰馬要好啦，當然係要。咁樣你先至做到嘅。所以撈腳都係有喎，不過係亮掌嗰下撈腳見到。即係如果將對方摔倒嘅話，嗰個唔係啊。係啊，反正就唔係就唔係話掃手啦，堂，唔係話掃堂台。咁然後掃完之後，人哋走咗你後邊，佢冇機會走你後邊嘅。係冇錯。嚇，反而係埋身摔嘅時候就咁樣係啦，亮掌嗰下摔到對方，即係呢下即係如果忽略咗嘅話，就真係完全做唔到回頭望住嗰個用法喎。係啊，咁所以好多時候咧，我哋因為好多朋友有陣時練啲動作啊，咁啊即係比較抽象啦，咁唔知道佢個用意何在嘅時候咧，咁就係會有好多誤解啦。就係變咗就係整體嚟講咧，食到拳動作與動作之間就冇關係嘅。其實整體嚟講咧，就係有個結構性，有個策略，咁樣先有個方向嚟嘅。咁所以我哋要解一套拳咧，就要睇翻個前文後理啦，就唔係話呢啲動作係純粹為咗咁樣擋後邊隻腳。咁樣如果係咁嘅話咧，就個動作本身已經好多問題㗎啦。你變咗用嘅時候，咁你咪掌握唔到個技術。都唔需要設計呢個動作出嚟啦。好，講到呢度先啦，咁樣。唔該師傅。打八極咧，就係